錄咯，我幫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洪元生，今日要表演龜兔賽跑。唔係表演啊，我要講一個故事，個名叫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洪元生，今日我要講一個故事喎，佢個名叫做龜兔賽跑。聽故事之前你要記住訂閱，你要 subscribe 洪元生嘅 channel 同埋撳隔離嘅小鈴鐺之後再 like 埋，下次有故事你就即刻收到㗎啦。嗱，而家配片好啦，從前有一隻兔仔同埋烏龜，佢哋係朋友。兔仔就話啦：嘿烏龜，我哋不如一齊龜兔賽跑，我哋一齊賽跑啦。之後烏龜就話啦：好啦。之後啦，跑下，兔仔就講啦：你肯定會輸咗我㗎啦。佢就繼續跑，佢望前望後都見唔到小烏龜，佢就瞓着咗啦喺個大樹下面。之後小烏龜望到佢喺度瞓覺，爸爸，佢就咁樣，佢見到小兔仔喺嗰度，佢就唔理佢，繼續努力咁樣向前。之後呢，竟然小烏龜贏咗啦。之後小兔子都唔知，小兔子一度行，佢聽到有一鼓掌聲，以為係佢自己贏喎。咁樣之後呢，小兔子佢就即刻跑過去，原來係小烏龜已經贏咗啦。而家故事就講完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故事而家講完啦。講完呢個故事，你記住唔好咁樣欺負你啲朋友仔或者兄弟姊妹嗰啲，兄弟姊妹嗰啲啦。拜拜。停咗佢啦，要走啦，返學啦。等緊你。講我把聲。拜拜。